做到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 我哋從受害人得知到，原來呢啲模特兒公司背後咧都係由黑社會操縱嘅。不過聽日華仔部電影可以開始籌備，如果你唔得嘅話，唔緊要啊，我嗌過第二個。沙魚哥，我簽。冇事就好啦，嗱，有咩冬瓜豆腐，我點對得住你死鬼老豆？叔，你做乜事啊？我想跟你。歡迎你加入。寫清楚，我幫你做嘢。 就係為咗錢，有錢就俾佢，知唔知啊？警察，全部冇用！走啊！做咩啊你？走啊！小華，陳鳳祥，收到偶像打俾我。出嚟，嚟。 飲翻杯水先。乖啦。唉。以前啊，啤酒當水飲，而家飲翻啲真嘅水，真係冇嚟味道，淡過絲菇料咧。我知。等你身體好咗之後咧，我就日日買啤酒俾你飲。不過而家咧，都係飲翻啲水先，好冇？ 阿叔咧，而家雖然係過咗氣，但阿叔唔係蠢。呢個病咁麻煩，你去邊處揾咁多錢嚟俾我醫啊？錢唔使擔心喎，交俾我啊。係咪跟咗鯊魚啊？鯊魚？點會有啲咁嘅事啊？你老豆咧，乜嘢都叻個人，但係有一樣嘢佢點學都學唔了嘅，又係講大話。呢樣嘢你黐到佢十足十，唔好呃阿叔，究竟係咪？唉，其實呢幾個月嚟，我見到你唔係呢度傷就係嗰度傷。 我都估到9成9嘅。不過咁，阿叔，我已經同差人佢哋講清楚晒㗎啦，幫佢哋賣命得。如果佢哋要我做咩傷天害理嘅事咧，我係絕對唔會做嘅。你唔好咁天真。如果做古惑仔唔傷天害理，晨早嗰個領正牌啦，使見到啲差佬要掉頭走。嗱。 你趁你唔係跟咗佢好耐，你快啲走啦嘛！走？咁你病點啊？使咩理我啫？啊，阿叔而家冇嘢驚啊！我最驚咧，嗰啲醫生太過厲害啊，搞到我死又死唔去。之但係又唔準我飲酒啊！如果係咁啊，阿叔情願死 Q 咗佢啦。叔，唔好講呢啲啦。我已經同個醫生傾好晒㗎啦。
幫你揾翻個靚肝翻嚟，換咗佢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日日陪你飲酒。嗯？唔係貴啊，我又揾咩大支嘢？長多幾年命咪爭我欠多幾年世。揾到錢嘅又儲起佢，將來一定有用㗎嘛。 叔，老豆走咗之後，你係我唯一最親嘅人，你就當俾次機會我，做翻啲嘢俾老豆聽。唉，好唔好啫？好，咁有我心啊，梗係好啦。不過沙魚呢份人啊，出咗名係縮骨算爆嘅，從來唔做啲蝕本生意。你黐埋佢樹，你下下都要上身嘛，啊！總之咧，叫你行東，你就行西；佢叫你行西，你話俾你聽你要叫雞。明啦，你放心啦，我小黑嚟嘅喎。嗯。你同你嘅老豆，人哋知道十足十，忠厚，講義氣。 自己小心啲啊！呢個江湖又好得人驚，知道嗎？超哥，係啊，超哥，尋晚之後嗰個細華都唔知做咩動靜。動靜佢搞唔到咩出樣嘅。如果唔係黃喜收到風，我用咗一次啦。你啊，又話好好抽，搞到我冇晒飛嘅。對唔住啊，超哥。呢條鯊魚又係一人一飯，各有各做咪好咯。見我揾到錢係都要叉隻腳埋嚟，我真係諗都唔好諗。唔係喎，超哥，去嗰邊玩到咁串，想做翻啲嘢。諗下真係做翻啲嘢好啲，有冇計？我聽出邊啲人講，鯊魚喺出邊開嗰幾間 model 公司，蠱惑嘢嚟，專壓埋啲女。唔得意？係啊，我而家個個諗住發明星夢，唔啱啊嘛。話鯊魚可能見話市好，咁咪諗住立埋我哋啲飯，搞一條龍。咁樣唔係辦法。過多段時間俾佢做大咗，我哋真係冇位企。諗計做起喎。超哥，點啊？生意點啊？嘅啦。長哥，你嚟啦！係啊，你阿叔公翻嚟揾你啦。我以為你係唔記得。冇會唔記得先啦。啊，宵夜。今日食好唔好啊？好。咩事啊？唔舒服啊？唔係，係我想減肥。減肥？你減咩肥啊？想做 model 你啊？係啊，唔好笑人啦。不如我哋喺度攞兩支嚟飲，喺出面傾偈啊？都得啊。飲咩啊？飲奶啊？唔要啊！睇小雨，喺玲玲失蹤之前，佢有冇咩特別嘅異樣？
咁又冇。不過有一晚咧，係佢好開心咁走嚟同我講，話佢好快就夢想成真咯。夢想成真？佢當時只係好開心，但係咩都唔肯講啊。但係嗰晚之後咧，我就冇見過佢。長哥啊，玲玲佢妹已經俾人殺死咗。冇咁悲觀，不如我講下，你識玲玲咁多年，你覺得佢嘅夢想係咩？佢由細到大最大希望做明星咯。喺近半年開始出現一班自稱係模特兒公司嘅人，同啲後生仔女講話捧佢哋做明星，呃佢哋參加啲化妝或者表演嘅課程，但係最後梗做唔成明星啦，仲搞到自己爭人一大筆錢添。佢就係同我講話要成日去啲電影公司、模特兒公司嗰度面試，仲叫我陪佢去添。松哥啊，松哥，你喺度諗緊啲咩？點解線過有我係實膽？我諗到啲可能性。小楊，我出去一陣。至於玲玲嗰啲嘢，如果有咩新消息，我睇成口知。嗯。我行。小心啊！你上嘅。拜拜。喂，見咩？係陳 Sir，你做 office，咁啊好啦。係咪有啲咩事啊？阿湯咪俾咗份 model 公司翻嚟嘅。係啊，你睇未？我睇咗啦，你等等啊。係。你有冇精簡話俾我知道？喺咁多單同類案件入邊，有幾多單涉及失蹤人口啊？有5單。咁呢5單有咩共通點？除咗最後一宗確定係誤報之外，其餘4單都同一間叫閃閃星娛樂公司有關。持牌人係邊個啊？好奇怪啊！佢個法定持牌人係一個坐緊監嘅犯。不過根據我哋同受害人度翻嚟嘅資料，係同一個叫做余文莎嘅人有關。鯊魚？咩魚啊？我聽唔明你講咩嘅，陳 Sir。我冇。唔該晒你嘅。哦，拜拜。點啊，陳 Sir？我跑緊步啫嘛，揾我有事啊 ？OK， 我翻去換件衫即係過嚟。OK。係，唔阻你啊？唔阻，平時收工都係操下拳跑步啫嘛，拖咁鬼密事。誒，幾間大廈擺落去個單位，有一間叫閃閃星嘅 model 公司，阿頭俾我料，我同開鯊魚嘅人有關。同攞個鯊魚？如果冇估錯嘅話，鯊魚係借呢間 model 公司去呃啲專發明星夢嘅人，等佢哋簽落一大筆欠單，如果冇錢還，就順理成章推佢落去自己間財務公司度，將佢哋揸乾揸淨。唔怪之鯊魚呢幾年咁靜啦，唔係轉得翻數。古惑仔嚟嚟去去都係咁樣噶啦，點樣表面上風風光光做好生意都好啦，都離唔開黃賭毒三飯。不過諗唔明嘅，鯊魚佢咁大嘅雞棚，應該唔係為自己間財務公司揾客咁簡單。我唔明。你諗下，入得嚟呢間 model 公司，80%都係女仔喎。當鯊魚呢啲人知道全部債仔都係女嘅話，佢會諗啲咩？所以你 call 我咁急就係因為未確定，我估住啫。咁點樣先可以知道？超，
應該係琴晚單嘢未搞掂。家長，喂，靚女 ，model 啊？冇嘢，快瞓。咩事？啊，彭超，嗱，大家同一字頭啊，你咪帶班僆仔嚟呢度踩個床。踩場唔係啖少人嘅。你做咩啊？你老幾啊？喂，沙爺，孟超，咁耐冇見啦，上嚟揾我有事啊？唉，你琴晚係叫阿細華話有嘢同我傾啊嘛。鯊魚，你知你幾難約㗎啦，係嘛？有嘢益我喎，我行開啦，咪上嚟揾你啦。係嘛？咁點啊？你對我哋兩個合作嘅嘢有啲咩意見啊？完全冇意見㗎。嗱，你係睇中我啲老翻生意啊嘛，分一半俾你咯，係咪好兄弟先？嗱，咁你啲生意就分半俾我咯，啱數啊！啊，孟超，我真係估唔到你對我啲豆腐潤生意有興趣喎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一世人兩兄弟。如果你肯同我一齊上嘅話，我呢間 model 公司，我分一半股份俾你。啊，兄弟，好兄弟啊！你當我盲嘅咩？你都話咯，我同你由細玩到大，一世人兩兄弟，我唔知你種嘢咩？呢間個 model 公司嚟擺門嘅啫，真正啲生意隔離酒店啊嘛。都唔知你講乜嘢。鯊魚，我上得嚟揾你傾起晒你底啦！啲女借錢唔還，去接客啊嘛，大生意嚟㗎，我講你有冇錯啊？想去邊啊，細華哥？孟超。咁你即係焗我要同你反台啫？我真係好想睇下你點同我反台。客人，星閃閃模特兒公司係嘛？啊，鳳凰。咁多年冇見，上嚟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你紅咗幾耐？係幾耐冇見你咯？你知我間叫陳 Sir， 並唔係鳳凰喎。點都好啦，兩位阿 Sir， 有咩貴幹啊？冇，我路過，知你兩個傾偈，睇你傾咩咯？你又傾唔使理我哋嘅。既然兩位阿 Sir 咁錯檔，即係話，入去攞兩罐嘢招呼兩位阿 Sir 啦。有嘅。喂，小華哥。我洗咗洗啦佢。好，知啦。做翻警察習慣啦嘛，關你咩事啊？係唔關我事。唔好客氣啊 Sir。打俾邊個啊？嚇？問你打俾邊個啊？好啊，冇乜事幹嘅話，喂，咪撤退啊！做得咁快，仲都未坐嘢，兩位阿 Sir。我哋早睡早起嘅，唔同你嘅。黃超，你行得未啊？係，我兩個叫人吹水，走先啊！我飲啊，細哥。唔送啦，
鳳凰點啊？通知嗰邊散晒女未啊？打俾小黑噶啦，唔啱我自己跟。唔得，千祈唔好。鳳凰呢條友應該係因為盲超呢單嘢先跟到上嚟。如果你出嚟嘅話，會壞件事。叫翻小黑跟班。嗯。有咁急啊，阿超哥？喂，陳 Sir， 冇嘢發生喎，冇嘢好傾啦。上去揾阿鯊魚傾偈，就你幾個人，應該仲有啲人腳病埋一邊啊！真係唔知你講咩，真係唔知我講咩？阿伯，我哋今日咁鞋咁油嘅話，超哥去邊，我哋跟到去邊咯。收到，走啊！酒店嗰邊妥當啊 OK， 妥當。誒，有茶仔喎，飲個茶先啦。好。點啊，陳 Sir？ 超哥係咁茶仔啊嘛，咪跟住佢啦。好啊，茶仔我中意。喂，今日朋友啊。喂。唔好意思啊，謝謝啊。萬超哥講過，今晚呢間酒店邊個都唔可以出入，你過住啦。陳 Sir， 我有啲唔明。咩啊？我哋要刮鯊魚個竇，點解唔直接揾鯊魚？點解要向文出埋手？你諗下，一個人如果身有屎嘅話，點會容易話俾你知嘅？相反，向嗰啲親家落手易好多嘅。咁又係。哇，成點㗎啦嚇！睇嚟今晚唔好和多啲啦。成點啊 ？sorry 啊，打個電話先。請問邊位運機主？孖九孖八機。請問密碼？孖九。我尋日打嚟話想 check 翻之前嘅留言有咩啊？你想要 check 玲玲小姐嘅留言，總共有38個，你想聽邊個先？最尾嗰個。玲玲小姐俾你嘅最後一個留言係話佢而家好危險，叫你聽到留言就即刻去樂家酒店601號房救佢。個留言係幾時㗎？尋晚。好，唔該。喂，陳華剛叫我嚟帶你走。陳 Sir， 我有啲事，我要去樂家酒店。有黐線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唔好行埋嚟啊！玲玲，你點會知我個名㗎？呢度太危險啦，我快啲帶你離開先。走。你留喺度啊！有咩事都唔好開門。
咪喐！你話係就係啊！李希，你走得未啊？你痛唔痛啊？我幫你止血先啦。頭先對唔住啊，我以為你俾我接拍，所以重手咗啊。你望住我做咩啊？我哋跟住去邊啊？你真係唔記得我？乜你識我嘅咩 ？Sorry 啊，我真係唔記得啊。佢哋韞咗你幾耐？我唔知啊，幾個禮拜啩。佢哋係咪逼你先下？點解你唔報警咧？我爭我哋幾十萬啊，全部都有晒收據，報警冇用㗎。佢哋仲扣起埋我啲旅遊證件，話我去到邊都一樣揾到我。我又唔係做錯乜嘢，我淨係想做自己中意嘅嘢啫嘛。我冇諗過會俾人呃㗎，我已經好小心㗎啦，點會咁㗎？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你要幫我啊！你一定要幫我啊！我唔想再返去啦。喂，喂，揾到未？佢喺我隔離。Good，我帶佢去砵蘭街公主酒店，有人接佢噶啦。大佬，點啊？咁你？喂，阿媽，阿媽，點解咁嘅？我之前冇同你講，其實玲玲 call 過我，叫我嚟呢間酒店610救佢，但我又冇嚟到。咁人咧？應該俾打暈我嗰人帶走咗。你以後唔好自己行動啦嚇！你今次這班身材算係咁噶啦。其實我知道玲玲嘅失蹤係可以避免，所以我想做翻啲嘢補償翻嘅。算啦，雖然仲未揾到佢，都總算有啲頭。
係咪到？冇問題。我叫手咗樓下執埋手尾啦。嗯。係咯。話時話你咁抽得，你俾好多人圍咩？唔係啊，一個咋？一個？係咪咁抽得啊？哇！呢條友真係抽得。你兩個咁樣落咗間私自行動，嚴重違反咗警例，知唔知道好危險㗎？蘇慧頭，係我叫佢踏翻出去，我願為呢件事負上全部責任。頭啊，雖然佢兩個係唔啱，但都俾佢哋誤打誤撞，刮到鯊魚啲料翻嚟，都算打我和啊！好彩今次冇事，但係我唔希望再有咁嘅事情發生。OK？Yes sir。阿 Sir， 你下一步打算點做？今次睇到盲超同鯊魚鬼打鬼，令到我知道鯊魚成盤生意嘅來龍去脈。首先，佢以模特兒公司嚟專呃啲無私少女，而將還唔到錢嘅全部推晒落火坑。我司儀失蹤咗嘅玲玲，亦都係受害人之一。只要揾到佢嘅話，我哋就有人證去指證鯊魚，能夠將佢一網打盡。OK。He-Man， 你將個女仔啲相發出去，等其他同事可以跟進。Yes sir。陳 Sir， 你帶埋大班同安仔繼續去查，可以揾到啲咩料 ？Yes sir。老鬼，你留喺度，隨時 back up。Yes sir。OK， 散會。長哥，書啊！突然間叫你警察局，冇嚇親你話？玲玲佢唔係出咗咩事嘛？都仲未肯定，但我哋懷疑佢同一連串嘅摩羅公司詐騙案有關嘅，所以請你翻嚟落翻啲口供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玲玲。我知道佢咧。慢慢嚟，唔好急。我而家有同事負責跟進嘅，我以為嚟問你。你想買下啲嘢食啊？因為可能會等好耐㗎。唔使，我可以㗎。真係？好，咁你等陣。啊 ，He-Man， 有乜解救人做女人，你做女人？陳 Sir 對人哋又咁溫柔，而對你咧就……唉。我都懷疑咧，自己啲女人味唔夠。咁你好好地檢討下啦。作死嘢係嘛？開工時候玩呢個男女圍單打，點咩？攞工啦！知道啦，長哥。點啊你？陳 Sir， 知道啦，陳 Sir。長哥你好靚仔啊！呢班死仔炮啊！嗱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同你朋友玲玲最後一次見面係喺邊度，同埋大約個時間係幾時啊？唔係，你放心講得㗎啦。你最後一次見佢係幾耐之前啊？咩話？條女唔見咗？係喎，馬王話啲頭髮曬爛渣，要回水喎。回水？咁小黑咧？打幾次電話俾佢啦，都唔覆 call。仲俾盲超夾走咗佢哋。盲超份人咁中意認屎認屁啊！如果佢揾到啊，晨早打嚟嗶哩吧啦，佢未打嚟，我都唔係佢。打嚟諗咩？我最擔心嘅唔係盲超夾咗佢哋，我最怕嘅就係……哦，你驚緊係差佬得咗啊！鯊魚。定啲嚟啊！唔好亂講嘢。咦？幾位阿 Sir？
啊，琴晚先見完你，做咩啊？掛住我哋啊？尋日以私人身份，而家係代表香港警察上嚟，唔該你合作。好啊，你想我哋點合作啊？呢隻係搜查令，我哋懷疑你同多宗商業詐騙案有關，唔該同我哋合作，我啲伙計會周圍搜下。阿 Sir 啊，我係合法商人嚟㗎，你懷疑我咩啊？呢樣唔需要同你講咁多啊！如果你唔合作，我會考慮將你帶返差館。好啊，石華，帶兩位阿 Sir 行一轉啦。好，好啊。OK， 周圍搜。Yes sir。隨便坐啊。唔使啦。貴姓阿 Sir？我姓劉。阿劉 Sir 係嘛？我相信你上嚟之前應該聽過鳳凰講過我啲歷史啊。嗱咁噶，我沙魚份人啦，不嬲做嘢都好謹慎㗎。我打開得呢個門口做生意，我絕對唔會做非法嘢嘅。我勸你哋啦，唔好嘥埋啲咁嘅時間啦。係咩？之但係陳 Sir 落咗 order，叫我一有時間就上嚟探下你喎。做張搜查令啫，手板眼見功夫，意思作。咁你哋即係叫我做唔到生意啫？你做唔到生意，關我咩事啊？阿劉 Sir 啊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有個失蹤咗嘅女仔，叫做李玲，唔知你有冇見過佢咧？冇印象喎。冇印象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喺未揾到佢之前，我就日日上嚟探下你啊！啊，仲有話俾你條僆聽，黑黑實實嗰個咧，我大棒有機會都想同佢交多次手。伙計，收隊。揾到呢啲啫。咁老土嘅啲衫，你點會收收埋埋咁多呢啲衫㗎？你阿媽㗎？唔係啊，呢啲係我老豆以前女人啲衫嚟嘅，20幾年前嘅，將就下，着住先啦。呢度咧係我老豆其中住嘅一個地方，冇乜人知嘅，應該好安全。你暫時住喺呢度先。咁你咧？我今晚唔喺度嘅，你放心。我想睇下咩環境。小黑，咩事啊？點解你會幫我嘅？我哋非親非故，唔值得你同鯊魚佢哋反面啦。其實我哋之前見過嘅。幾時嘅事啊？你係唔識一個差佬叫鳳凰㗎？唔識喎。你係咪講緊長哥啊？佢真名叫陳鳳祥。原來你都識佢㗎，咁唔怪之得啦。啊，我記得啦，係咪上次我同小雨宵夜嗰陣，你就坐喺長哥對面嗰個薯仔？之但係咁，我又唔係好明啦。你同長哥係朋友，點解會幫鯊魚做嘢嘅？長話短説啦，就好似你唔想揾差佬幫手一樣，我都唔想麻煩鳳凰哥。今次我哋要靠自己嘅。係我連累咗你，唔好意思啊。冇咁講，得唔多啊？我死啦！買啲嘢你食。
喂，咩事？有啲咁嘅事？我嚟，我睇住佢，最後打俾你。超哥，有人喺大埔仔見到嗰個黑仔喎。嗰晚同你隻抽過？係啊。琴晚我哋啲細佬認得，就係佢入酒店帶走條女。咦，咁有運行喎！刮咗鯊魚女成晚都刮唔到，而家啲細嘅撞到啊，算係唔好彩啦。阿媽，你帶隊 call 輛車入去，刮女出嚟。咁啊，咁問你啲喺邊？喂。唉，我都有運行啦，買落彩先。係㗎。舊日我失落透視，惆悵於漫長旅途，飽嘗是失意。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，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處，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朗漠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